好，歡迎收睇灣區生活睇多啲，我係阿威。我係 Annie。係啦，今次咧我哋嚟到坦洲嘅中澳春城，俗稱咩？四大金剛樓盤之一啊。係啦，佢係俗稱我哋坦洲嘅四大樓盤之一，因為佢係最近我哋珠海嘅四大樓盤其中之一個盤，包括裕豐美活同埋佳景康城咧，亦都係最近嘅。咁今次過嚟睇春城咧，係因為佢賣緊最後一期嘅6期。咁 total 嘅咧係90幾萬咋，就可以攞低一套兩房單位啊！當然係個毛坯啦。OK， 講翻我哋大概嘅位置啦。嗱，我身後呢邊咧就係我哋春城嘅十樓部啦。應該有好多啲觀眾朋友係嚟睇過或者係了解過嘅。咁我哋生活配套咧同大家講翻現有嘅啦，就喺我哋嘅左手邊紅萬家係啦，開咗個新嘅紅萬家個商場，可能佢喺花城嗰度都有一間嘅。係啦，佢有2間。咁如果係我哋業主咧，其實依家生活係越嚟越方便㗎啦。落樓就可以買到我哋嘅日常所需啦。係啦。咁再講翻個比較關鍵，大家中意嘅話題啦，點樣過嚟得呢度方唔方便咧？係嘛？前邊咧就有我哋嘅奇關巴士。咁翻到去關口咧，只需要7蚊雞就可以噶啦。係啦，而且佢每分8分鐘到10分鐘一趟車嘅。咁亦都好方便。係啦，跟住佢方向咧就係往翻我哋呢個位置啦。揸車過去咧，大概係7-8分鐘嘅上下就可以去到我哋珠海啦，亦都係到翻南平華發商都嘅位置嘅。冇錯。係啦，亦都好非常之便捷。冇錯。講咗咁多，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呢個實體嘅一個區域位置先。係啦，一棟樓嗱，望過嚟先。兼顧翻我哋啲未有嚟過呢個盤嘅朋友啦，我就會講得詳細啲。我哋依家所在位置就係我哋售樓部中心，就係正前面呢度啦。成個中澳春城咧，佢係其實一共7期開發嘅。咁我哋嘅1期啦、2期同埋我哋嘅3期、7期，即係前邊呢排水晶體啦，佢係全部賣晒㗎啦。咁依家咧就係賣緊我哋咩話4期啦、5期啦、6期。咁主推嘅就係我哋6期呢個位置，5期同埋4期咧剩翻少少尾貨。咁可能有朋友了解過啦，佢5期嗰邊咧，佢係有少少單位係望到河景嘅。咁如果有中意嘅朋友，到時可以留言俾我哋，同你再詳細介紹翻。OK， 咁再同大家介紹翻我哋主要嘅6期啦。6期咧主推嘅係我哋呢個46棟啦咁01同埋06咧，佢係一個比較有意思嘅單位。80方。係啦，80方做到南北通對流㗎。02、03係大隻嘅，94方。 94個平方嘅。3房2廳。咁04、05咧就係2房76個平方。係啦。佢成棟樓咧都係望翻我哋呢個園林啦，係啦，比較舒服嘅。跟住同大家講翻我哋小區入邊配套有咩啦，比如話我哋嘅游泳池啦，係啦，喺我哋嘅4期隔離有個游泳池，有會所，係會所都喺隔離啦。咁佢泳池咧就係室外嘅，分成人區同埋小朋友區嘅。1300方嘅，係啦，冇錯，好大嘅規模都。係。咁同埋佢入邊咧園林設計風格咧都唔一樣，每一期都唔同嘅。1期咧可能就係啲東南亞風種得綠植比較多啲嘅。咁我哋4、5期呢邊嘅咧就做得比較錯落有致嘅，比較現代化嘅一個花園設計。同埋我哋入邊小區門口咧都配埋好多商業街啦，屋企門口全部開晒嘅，即係3萬方嘅商業體啦。係啦，全部開晒，咁出屋企門口就可以買到食，比如話食早餐啦，買水果啦，買啲飲料啊，士多店全部有晒，跟住咧仲有翻我哋健身房嘅，所以話特別齊全呢啲嘢啦。就其實睇翻每個人需求，如果考慮2房嘅咧，咁就係46棟啦，係啦。咁如果話睇翻啲大積嘅，比如我哋5期嗰邊咧有啲118啊、120嘅嗰啲大4房係啦，而且咧亦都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。冇錯，去做南北對流嗰啲就係一步到位，好舒服㗎啦。係啦，咁介紹到呢度，我哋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實體嘅係點樣先。好 ，OK。嗱，插播少少時間，同大家展現下我哋嘅實景嘅一個園林係點樣先，因為佢樣比較實際啲啊嘛。你睇起身知道我而家係咩樣嘅一個狀態。嗱，可以睇到啦，其實佢樓間距咧都好闊嘅，好闊。而且咧，佢呢度1、2期咧入住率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嘅。係啦，可以睇到啦，佢其實住到人咧，幾乎話係去到80%嘅啦。2期呢邊係2期啦，佢係80%嘅啦啲人。嗱，呢度綠色咧，嗰度就係我哋嘅46棟啦。嗱，陣間就要同大家展示嘅就係上邊嗰度啦。係冇錯。係啦，補充翻一樣咧，就係我哋
呢個屋苑佢係有樓巴車㗎。係冇錯，而且嘅話咧，每日都有4班車次喎，咁咧可以翻到我哋嘅尖沙咀啦、荃灣，仲有我哋嘅太子，跟住咧一次去嘅話咧就90蚊，咁來回嘅話咧就180蚊。冇錯啦，如果非常之方便嘅。如果你話唔揸車，確實㗎，你落樓買飛就翻香港㗎啦，唔需要話再兜兜轉轉啊，去轉咩的士啊、轉金巴之類嘅，係啦。同埋一樣，大家可能會都關心嘅一樣就係醫療，係啦。佢隔離其實坦洲有一個叫做南華醫院，呢度過去咧亦都係10分鐘車程。係啊，咁平時感冒發燒咳啊咁都係過去。主要咧，我哋其實呢個位置享受嘅大部分都係可以話係珠海啦，因為佢呢度出珠海特別快。係。同埋呢度去珠海嗰啲，你好似話係啦，婦幼醫院啦，同埋嗰啲人民醫院啊，其實15分鐘完全可以到㗎啦。呢度全部都係3甲醫院嚟嘅，咁喺我哋國內啦，3甲醫院咧亦都係稱為最好嘅醫院。係啦，所以話佢呢個位置非常 OK，同埋環境我覺得係比較舒服嘅，非常之唔錯。嗱，依家就真係直接帶大家睇我哋實體係點樣啦。OK，咁而家我哋上去。嗱，而家我哋嚟到咧46座嘅3樓，2梯6伙嘅設計，咁咧身後嘅話咧亦都有3伙嘅，係啦，3伙人家，跟住2部 lift，前邊咧亦都有3伙，咁我哋而家咧先介紹81方嘅，睇2房先，係2房，而且咧佢係做到南北對流喎。呢個就係好少見㗎啦，你以往喺坦洲睇嘅朋友可能都係第一個樓盤係做到咁細。嗱佢咧，你睇我哋嘅戶型圖咧，佢81方咧折翻尺數咧係871尺，係啦，跟住咧佢個陽台空間咧係3.4米嘅，咁咧1.7米，咁啊足足係有6-7個方嘅，夠大㗎啦。係，入嚟啦，嗱入到嚟就係廚房位置啦，圍合式嘅佈局，咁咧帶我哋嘅大星盤設計啊，跟住俾你做埋嗰啲咧，佢到時候唔係咁樣嘅喎。係啦，呢個唔係，佢出嚟應該唔係咁樣嘅，因為佢依家係擋住個窗㗎啦。到時佢到時候應該移翻過呢邊係咪啊？好似佢交付時候，佢係往呢邊靠。係，等係有交邊睇嘅。佢唔係對住呢個窗㗎，因為對住呢個窗我斷煮飯啊，講真。係，不過咧，如果煮飯嘅話，咁其實唔係好實際哦。咁你啲油煙點排出去啊？開窗我開唔到。其實我覺得。設計師唔知點搞嘅嚇。係。雪櫃位有㗎啦。雪櫃位咧佢就做唔到雙開門咯，呢度譬如就係，但係夠用得。做頂得嘅，屋企多嘢，到時訂製翻個高啲嘅3格咯，1格、2格、3格。呢度係收納㗎咯。係啦，或者收納都得嘅，係啦。嗱，而家入嚟右手邊係我哋嘅洗手間。呢個洗手間位置咧，我覺得就夠洗嘅啦。我嘅身材就夠洗嘅，但係大隻啲嘅咧，我唔知你夠唔夠洗啦。嗱，我轉身大家睇下，如果伸開手咧係會彈住呢個玻璃嘅，咁你睇翻個人嘅身材啦。如果大啲嘅，可能你要移呢個位置啦。佢我哋嘅智能馬桶係咪？係啊，交付應該唔係嘅，唔係智能馬桶嘅，係啦。呢啲嘢就做得全部都係有㗎啦。係啦。OK 嗱，嚟到我哋嘅餐客廳位置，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。餐廳位啦，係4人，跟住咧放咗可以放6人都冇問題嘅喎。咁你呢度到時候嘅話，佢呢度個窗嘅話，呢度佢要攞做咩啊？咧收納櫃咯，瞓着飲翻2杯。係啊，佢下邊咧我睇下先，佢呢嘅位置咧其實佢係飄窗台嘅，上邊佢做咗個收納。佢利用咗個飄窗台。交付時候係冇呢個櫃㗎，記得就係一個窗台俾你。佢到時候按照自己咁樣去設計翻咯。跟住佢呢個玻璃咧，其實係睇到出邊嘅，依家係做咗個保護膜。因為佢外邊喺度起緊樓。係施工緊啊！咁點解話對流咧？就係呢邊開窗嘛，跟住再通翻呢邊啊，主陽台嘅位置，咁咪就南北對流咯。嗱呢度咧就贈送咗你2.8個方，咁啊成3個方嘅話咧都好大嚟啦，相當於香港都差唔多大少少都一間房啦。係啊，3個方就擺到床㗎。係。嗱你咪以為啊，真係。嗱呢度到時候交標咧，呢度就會有個推拉門㗎。係。唔封窗嘅。發展商幫你封咗窗。係啦，所以話呢啲睇個人啦。嗱而且嘅話咧，佢全屋嘅話咧都係採用我哋嘅格力嘅。係啦。中央空調係幫你做好晒㗎啦。嗱呢間房有意思啦，行上嚟做咗個客房。一個交標唔使行一級上嚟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假如我真係晚黑唔注意，另一下腳死啦，我跌親啊！唔會嘅，咁你肯定知道有個台階啦。係啦。其實佢呢度可以做翻個衣櫃嘅。位置夠㗎啦，位置夠，因為佢而家咁樣睇起身嘅話咧，就係空間感就會足啲哦。係啦，呢家咪擺住個1.5米床啦，嗱。冇啦，咁邊有1.5米床1.2米咋應該。咁硬嘅。我屌唔擺床，我話你坐嚟咁硬嘅，嗱睇翻我哋主人房先，呢間就大啲啦，講真係啦。呢
度嘅情況下咧，就係放到1.8米嘅床，咁啊做到兩邊落床位咯。嗱，衣櫃就做呢度，位置喺呢度啦，擺翻個衣櫃，做翻化妝台。哎呦，唔好頂埋人哋啲嘢喎。跟住呢度咧就做翻，係啦，做翻個書台啦。80零方做到2房，南北對流，好少見㗎啦已經。係冇錯。因為你市面上基本都要110幾方或者先會做得咁樣，係而且先會做南北對流。冇錯。咁去翻再睇下我哋第二個戶型啦。係啦。相對積數大少少係咪啊？冇，我哋依家先睇係細嘅，最細嗰隻單位75平方。75平方。係啦。呢度就交標啦。咁嗱，而家咧攝影師可以影過嚟呢度嘅話咧，到時候咧，如果你睇中呢套單位或者其他單位，我哋都會申請送你全屋嘅禮包。冇錯啦，送嘅嘢咧就係視頻入邊見到呢啲啦，係冇錯。台凳、沙發、茶幾、電視機，全部都有㗎啦，俾晒你啊！但係佢膠標嘅話咧，就係白色嘅乳膠漆咁樣幫你做好晒㗎啦。呢啲都係咁啦。呢啲就係膠標嚟啦。跟住我其實呢度嘅露台位置啦，嗱呢度全部都係望我哋嘅園林景觀。嗱，依家咧就天黑黑地。對面係7期係咪啊？呢邊係2期，收咗樓㗎啦。2期，收咗樓。2期嘅話咧，佢入住率亦都非常之高，起碼達到有90%哦。你睇風窗就知啦，掛衫褲呢啲就實際嘅入住率啦。包括呢邊嗱，開住燈嘅，雖然話燈唔多，因為佢未夠完全天黑啊，但係佢入住率已經係睇到係好多㗎啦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平時行嚟呢度大客啊，都係好多人㗎。有啲朋友睇過呢個單位，可能都知，呢個樓盤可能知嘅。嗱，呢個第一個客房，見到呢啲床鋪送晒俾你。呢個牆墊係有啦，啱先個真係冇硬球，呢個係腍嘅。呢個坐啦，人哋喎咁大力坐上去。你睇下而家上邊嘅掛式空調機啊，都係格力嘅，都係做埋俾你㗎啦。加埋一個書台仔。嗱，嚟到我哋嘅呢個洗手間啦，客廁啦，洗手間位置啦。其實咧呢個嘅話咧，佢空間咧淋浴空間咧係完全足嘅，但係咧佢膠標嘅話咧，其實我個人咧就唔係幾中意嗰種咁樣吸住起身嘅。其實咧，因為佢嘅實用性唔係好高咯，即係你而家好多基本都係3節嘅趟門啊，咁樣嘅話就唔會佔用嘅空間。嗱，個收納鏡嘅鏡面櫃啊，亦都會有㗎啦。係，因為剛剛嘅話咧，佢係冇嗰個膠標嘅，所以咧呢一個戶型咧，我哋就係介紹詳細少少，因為佢係膠標。冇錯，嗱呢間房亦都係做好晒啲嘢俾你啦。嗱，床呢兩個櫃仔俾晒你，但係呢度冇衣櫃㗎啦嚇。你做呢度咯。做呢度或者做呢個位置咯，將呢張床懟過去啊！唔得，佢呢度嘅話咧，佢係朝南嘅，佢嘅光線咧到後期會好足嘅，咁咧。你講係，所以嘅話呢一間嘅房嘅話咧，你唔使擔心，佢呢間房係朝南嘅。反正兩個人住呢個，大概都有10個方咯，11、12個方。呢個單位就係最平嗰隻啦，啊90幾萬就可以攞低啊。跟住首期嘅話咧，23萬左右就 OK 啦。睇下先，1.5成唔使，1.5成90幾萬，10萬左右。要啊，95成去0.015。係啊，10幾萬嘅啫。月供先係3000蚊出頭啦。14萬咯，哇，咁咪真係出頭。OK，睇翻我哋大啲嘅單位97，定94啊，唔記得啦，差少少啦。嗱，呢個就亦都係邊位啦，做得係97嘅。呢個97方，我係折翻我哋嘅尺數咧係1044尺嘅，咁開間同樣都係有3.5米啦。咁咧佢嘅進深咧亦都非常之長嘅喎。成你睇11米，哇！你入嚟睇下啦。嗱，過嚟睇下先，我覺得呢張台好奇怪啊！我操，咁高㗎。鎖咧都係指紋密碼，門鎖嚟㗎啦。拍卡。呢個到時交付嘅。交標嘅。係啦，咁呢啲就我哋嘅廚房位啦。佢個中途台起得太高咯。交付就唔係咁高㗎，啱先想講呢個台。有冇㗎？實質？實質上冇咁高嘅。係。交付上佢係長啊，係長。一部牆有個推拉門，應該係咁樣設計係。嗱，呢度咧就可以放雙開門嘅冰箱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得啦，即係可能勉強啲啦嚇，做到時自己再做大啲咯嚇，冇擋住排插，我覺得就。而且嘅話咧，亦都係配翻我哋嘅大星盤加我哋嘅明窗設計，雙開嘅明窗。咁啊，你夠曬通風啦。係啊，關唔到先，大力啲。嗱，餐客廳就係同樣咁寬嘅啦。嗱，4人嘅餐台咧，4到6人嘅餐台咯，到時候呢度嘅話，亦都可以整翻排酒櫃、收納櫃。因為佢而家咧係放咗足嘅裝飾品，其實佢呢度啲好有藝術空間喎，藝術感喎，睇起身喎。反正唔襟洗啦，好睇就真嘅。佢呢個我呢個暖霸嚟嘅係啊，即係冬天用㗎啦啊！呢個暖爐啊，暖爐。
呢個陽台都會大翻啲嘅，呢個陽台就贈送咗你2.8個方，相當於係有6個方嚟嘅，一半贈送面積嚇。係啊，呢個就3個方差唔多接近6個方，5.6個方。差不多。係，其實好實用。咁呢度望翻去亦都係我哋園林啦。其實到時咧隔離係仲有一座樓要起嘅，可能會遮翻少少採光，但係冇問題嘅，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97嘅一個朝向啦。咁睇翻休息區，我啱先睇咗眼，佢呢個單位設計得有啲怪怪地嘅，就係呢間房，睇起身就好大嘅，但係咧佢就係因為剝咗埲牆，兩間房，兩間房打通嘅，係打通成一間房咯。因為到時候嘅話咧，佢呢度係有部牆嚟嘅，係。呢個牆，跟住呢一間房，呢度一間房，兩邊分開。咁樣嘅話，佢係做咗2間嘅兒童房，咁都幾適合㗎。如果佢係2兄妹、2兄弟或者2姊妹咁，我一人一張台咯，寫作業唔識就照抄咯，你抄我，我抄你咯，咪抄咯。洗手間睇下先啊，洗手間唔記得。佢呢度咧係做咗乾濕分離嘅喎。係啦，係。嗱，入邊就淋浴區，出邊就洗手台，呢樣好啦，呢樣好啦。我最欣賞咧就最中意就嗰啲乾濕分離㗎啦。係呢種有人上洗手間嘅話咧，又唔影響你喺度洗面啦。嗱，主人房，睇埋先。衣櫃位做好晒60 cm 嘅 size 拎到呢度都有成米幾成。睇下先，呢度2米啦，2米，跟住佢做翻幾格咧？你比如話1格、2格、3格、4格啦，4格係啦。哇！呢個洗手間掂喎，浴缸都有埋添，勁啊！嗱，到時可以做中意浸嘅咧，按照翻呢個 size 啦，大概係1米2啦左右。中意泡嘅咪慢慢坐喺度泡啦嚇，夠位置㗎啦。嗱，而且咧佢呢度咧就做咗1.8米嘅床，亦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啦。咁呢度亦都係睇翻我哋嘅園林景觀，舒服。嗱佢嘅飄窗嘅話咧，佢贈送咗你1.5米嘅方，1.5米嘅方。你呢度嘅話咧，亦都好似佢咁樣做翻嗰啲收納嘅空間，亦都係非常之足嘅。嗱，將啲啲裝飾品啊，因為啱先睇嘅70幾方啊、80幾方嘅，亦都冇做嘅，咁而家可以參照佢90零方嘅做，我覺得都幾唔錯。中意收納嘅咪抌晒啲嘢入去咯，咁樣咪方便啲咯，係好簡單嘅。嗱，總結翻我哋3個戶型啦，而且嘅話咧，佢價格嘅話咧，亦都係性價比高嘅，亦都可以揀毛坯，亦都可以揀我哋嘅精裝交付。咁毛坯咧，佢就係01、03、05，係啦，單數嘅單位就係可以毛坯交付嘅。咁精裝就係246啦，係啦，冇錯。而且嘅話咧，佢精裝同毛坯嘅交樓時間係唔一樣喎。係有啲唔同。係佢毛坯嘅話咧係明年年底，咁咧佢精裝嘅話咧就去到27年嘅7月份咯喎。係啦，咁就有啲時間問題啦。冇錯。同埋咧有個問題有啲朋友可能想早收樓㗎啦。係。咁我會比較推薦5期。5期。係啦，44棟。嗰度咧可以睇到河景，有3房嘅單位，精裝。冇錯。過到呢日就年底就可以繼續收樓。算現樓嚟啦。價格嘅話咧，亦都會相對會貴翻啲。係啦，貴千零蚊咯，一平方。千零蚊一個平方咯嚇，呢度就平。呢邊嘅話咧就12000幾都可以有選擇㗎，12000幾起，12300起。係啦。咁往高咧樓層就會可能唔同價錢。樓層就唔同咯。4期嗰邊咧就會大啲嘅，質素大啲嘅，118方大4房。係啦，嗰啲就一家幾好人住，一步到位。係，咁我睇翻各位觀眾朋友，中意咩質素嘅？係啦，幾多房嘅？冇錯。咁有興趣嘅話咧，亦都會 WhatsApp 翻我哋嘅，同阿輝哥。講，到時發資料俾你，需要睇樓嘅，隨時聯繫我。OK，咁今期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